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，簡稱主人，我係 Master Joe。咁今次我示範啲咩呢？咁今次我就唔係示範佢身上面呢一個打斜嘅扭紋紅色、橙色嘅嘢。今次咧，我係會示範佢左手同右手上面呢一個扭花嘅 pattern 做一個手環嘅。咁點解會有身上面呢啲嘢咧？因為我整完兩隻手之後咧，我發現咧，咁佢身上面好空咁啊，是但揾啲嘢咁嘅擺上去啦，或者即係翹上去啦。咁我翹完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咧，真係身材好咧，其實你綁咩都靚，你求其揾條繩彈上身都靚。咁身材唔好呢啲咧，咁就唯有着多啲衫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好，咁講翻你隻手先。咁呢兩個手環咧，我嘅藝術成分咧會俾佢5分嘅，因為其實真係非常之靚。咁你係帶住出街咧，真係會可以當一個 fashion show 咁去行啦。咁啊困難程度咧，就唔係太困難嘅啫，我都係俾佢2分到啦。咁因為只要你識得扭第一個花咧，之後嗰啲都係咁樣扭上去嘅啫。咁啊實用程度咁啊，除咗佢可以當一個當一個護盾咁之外咧，咁我覺得即係冇乜實用程度啦。咁我俾1分啦，或者0分啦。好，咁啊講翻個手環先。咁我而家做咗2個 demo 出嚟，咁一個就係粉紅色嘅棉繩係6mm嘅。咁你見到佢個繩比較幼啲，咁所以佢個成個 pattern 係比較短啲嘅。咁同埋佢嗰個花嘅紋狀就冇咁突出啦。咁但係因為佢淺色，所以比較 sharp 啲，比較即係易睇啲靚啲。咁啊好啦，咁呢個紫色嘅咧就係一個8mm嘅棉繩嘅，咁你見到個棉繩比較粗啲嘅，咁所以佢就差唔多可以成隻手臂都 cover 咗，咁同埋佢嗰個 pattern 係會比較突出啲，個效果比較立體啲、3D 啲嘅。咁啊睇下大家要啲乜嘢嘅場合去出席啦，咁如果你要誇張啲或者係明顯啲，咁就粗啲嘅繩咯，或者配合翻唔同顏色啦、唔同顏色嘅衫啊，配合唔同顏色嘅繩啊咁樣啦。好，咁啊〜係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咁我就示範俾大家睇先。好，一開始就睇下你想去綁邊隻手啦，左右手你自己決定。咁啊，一條10mm嘅棉繩啦，咁我今日用咗呢個就係粉紅色嘅，咁啊比較有啲嘅個粗度6mm，唔係10米嘅棉繩個粗度6mm嘅，係啦。咁首先攞個 middle point 先，咁我會喺佢隻手呢度咧做一個 basic ring， 做一個基本嘅環啦，就咁穿上去啫。好啦，咁 basic ring 度，因為始終呢度佢係脈搏位啊，咁啊 banners 佢又冇乜感覺嘅，咁我可以勒緊啲。咁但係如果佢係人嘅話咧，你真係預翻一隻手指位呢度，咁啊鬆鬆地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繩尾因為向呢邊走啦，所以我就要反翻過嚟，就向呢邊兜翻後邊呢度。咁我呢度咧，我會做一個跛，即係好似咁樣，做一個跛，一個窿。咁呢條繩尾咧就反方向轉翻後邊，再做多一個跛，將呢個跛穿入去呢一度。咁你見到第一個花咧就類似做出嚟，但係佢都係鬆嘅。咁點樣收翻緊佢咧？咁你就嗱呢度繩尾嘛，呢度係繩尾，即係呢一邊係繩尾，咁呢度係繩頭。咁你掹翻去繩頭掹實佢，咁繩尾又收翻鬆少少。因為其實個跛咧就唔需要太大，太大咧你個花咧就會變咗好疏啦。又或者如果你真係想要咁嘅效果，咁你個跛咪做大啲咯。咁如此類推，我呢度轉翻出嚟啦，又係做一個新跛穿入去，冇穿晒佢，留翻出嚟，即係好似咁樣收繩頭收緊佢，咁啊做咗第二個花。咁咧如是者做多幾個咧，咁咧個 pattern 就開始會出咗嚟噶啦。即係咁樣嗱，已經開始個 pattern 出嚟。咁你留意翻咧，就係咧，只要你順翻個 pattern 去做咧，你後邊啲繩咧，其實佢係會自然咁樣去排住，唔會重疊嘅。咁啊，盡量啲繩就壓翻平佢啦，就唔好重疊咁樣啦。咁你個 pattern 就會靚啲。
咁你越做越上去咧，就發現就會越嚟越少繩嘅，因為人嘅手臂咧下邊係幼，上面係粗嘛。咁你上面越嚟越用多繩嘅上面嗰個位嗰度。好啦，咁埋到尾之後啦，咁你就差唔多做好個 pattern 咁樣啦。咁你如果呢度我再做多個已經係唔夠做啦，咁我唯有就全部就攝晒落去啦。跟住就收緊佢，收緊佢就反方向出翻嚟。咁其實而家咧就已經都係叫實嘅啦。咁如果你驚佢喐嚟喐去又仲會再鬆咧，咁你呢一度自己再同佢打多個結，褪翻鬆少少先，睇下打唔打到先。如果可能短得滯打唔到，咁如果短得滯打唔到就冇辦法。咁唯有咁樣就反翻過嚟啦。反翻過嚟多咗個繩尾咧，你就可以攝翻喺佢嘅。揾啲繩壓翻住佢，咁啊埋翻個尾靚啲。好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啊，綁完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綁完你係要拆嘅，咁佢點拆咧？其實拆嘅過程，只要你係啱即係順嘅咧，你就會亦都知道你綁嘅方法係啱噶啦。咁我拆佢好簡單啫。其實我只要就掹翻個繩尾出嚟啦，咁呢一度咧，你係會見到咧最尾嗰個最尾一次嘅跛穿入去跛入邊嘅。咁只要你個繩尾輕輕咁樣係咁掹，係咁掹，咁你見到佢個途中咧係好順，唔會棘住嘅，冇打死結嗰啲嘢，咁你就啱㗎啦。咁去到最尾就係一個 basic ring，咁你就做啱咗㗎啦。好，今日嘅示範咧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啊，平時我有次試過就帶住呢個粉紅色嘅手環咧，去個拼多，又去個 Pride 嗰度行嘅。咁好多觀眾我唔係好多途人啊，佢哋話：哇，呢個咩嚟㗎？好特別嘅，好靚啊咁樣。跟住話俾你知我係成藝師啦。咁呢個就係我都係喺本書上面學翻嚟嘅，唔係我原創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都想教佢哋，咁但係當時好難教佢哋，因為拆咗之後，我又自己有時好難綁翻。單手其實你係做到嘅，即係自己綁自己係做到嘅。咁但係你要即係試多幾次，或者係要揾人幫你撳一撳咁樣咯。好，咁啊如果你喜歡我嘅 channel，咁就記得要 like、follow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啊歡迎大家留言可以問我一啲點樣去捆綁嘅方法，又或者係交流下心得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